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奇虎啊！轉眼間咧，原來我一個月冇上片，大家有冇掛住我呢？嗱，今日咧都同上次一樣，請咗水哥呢位投資專家嚟幫大家講下嘢，唔係，應該係同大家講下嘢先啱。咁今日會講啲咩呢？就係一單咧，可能而家大家都會有時留意或者聽過嘅一啲投資騙案。咁詳情係點呢？我就等水哥發揮一下啦。有請水哥。喂，hello，喂，大家好啊，大家好啊。喂，冇，其實都係想同大家傾下偈嘅啫，或者將自己見到有啲情況啦，都想分享俾大家聽啦，等大家了解下，哇，真係世途險惡。其實啱啱咧，近排咧，我個朋友咧就同我分享咗佢個古仔。呢個古仔其實咧就唔係好耐之前嘅事嚟嘅，其實都係近呢個幾月發生嘅咋。所以唔係一啲好距離我哋太遠嘅一啲叫做陷阱啦、陷阱或者騙局啦。所以其實大家而家有可能都仲會撞得到嘅，因為仲係營運緊嘅呢個局啊。哇！咁大家要注意啦。成件事咧個手法咧，其實就老掉大牙嘅，就都係拋磚引玉嚟嘅。成個局就係拋磚引玉啦，不過我都講由頭開始講起啦。好啊。咁就話說咧，我有個朋友嗱，真係我朋友，真係講清楚嗱，大家知我嗱之前因為上個星期唔係上一集啦，都同大家略咁分享過，我自己其實就做一啲操作啦，基本上我自己每一日咧都會做一啲操作買賣啊、期貨啊嗰啲嘢嘅，咁所以其實我對呢方面咧都識到唔少朋友。咁其實我就聽到有一啲朋友接觸到坊間有啲渠道啦，咁都唔怕講埋咩渠道啦，就喺一啲 TG 群組咧，就 TG Telegram 係啊 Telegram 就有，其實都好多噶啦，形形色色噶啦，就佢可能會俾一啲 signal， 大家跟住去咁樣操作。然後就可能佢收翻個 subscribe 啊各樣啦，就呢個係其中一個啦。即係淨係收註冊費。唔係啊，嗰啲唔係叫註冊啦，嗰啲可能當月費啦。哦，你可能你每一個星期或者每半個月或者一個月啦，你又俾一筆，你當係一個 money fee 啦，你就會收喺佢個渠道收取到一啲資訊啦，然後佢就將每一日可能會有一啲交易嘅內容或者資訊同你分享，然後你係跟住做咁，大概係咁啦嚇。好多林林總總、形形色色，但係個操作都係要你提供一啲費用俾佢，然後再佢就俾一啲有用，即係佢認為有用嘅資訊，你啊跟住去操作啦嚇。好多嘅，其實呢啲都唔係咩新事物嚟㗎啦，不嬲都有㗎啦。不過近年咧就當然會越嚟越多啦，因為有好多呢啲產品啊，不斷咁推出咗嘛，即係嗰啲衍生產品又有，或者係啲投資工具好多推陳出新都有嘅。咁加上而家嗰個大環境啦，成個大環境啦，咁大家除咗有一個固定嘅工作之外啦，其實好多人咧都會揾一啲可能 part time 啊，或者額外收入啊，各樣啊，被動收入啊，好多其他唔同嘅方向都想揾多啲收入翻嚟嘅，除咗本業之外，係咪？即係其實多咗好多人想用投資嚟賺下外快。係啦，好正常嘅。其實正如我自己當年啦，都係有翻緊工啦，然後想趁唔係課餘，係公餘嘅時間咧去吸收，即係好聽啲嘅吸收多啲知識啦。實際啲講就睇下有冇啲方法或者技巧可以令到自己有個第二收入啦，咁樣好正常嘅。其實呢啲諗法，只不過係好多時咧，坊間有好多陷阱咧，就往往係利用我哋呢啲諗法咧，去從中令佢哋獲到得益，但係就係令到我哋呢一方，即係有呢個單純嘅諗法嘅人咧，會好多損失咯。咁或者簡單啲講啊，分享下我最近期嗰個故仔啊。就我個朋友啦，喺個頭先講咗啦，經過啲 Telegram 咧，就見到有一個群組啦。咁當然 Telegram 好多千萬嘅群組嘅，而我呢個朋友咧，其實都觀察咗唔同嘅群組。
咁佢自己都做到一啲篩選嘅。咁啊，其中有一個咧，佢就好似我聽佢講啦，起碼都跟咗大概應該都超過2個月㗎啦，即係佢係睇住呢個群組入邊嗰啲資訊啊、內容啊咁樣發放啊、咁樣分享啊，咁佢自己 add 咗入去啦，咁啊做一個旁觀者啦，咁啊喺度觀察。咁啊呢個群組，咁我當然唔會開名啦嚇。咁另外咧，佢除咗觀察之外咧，咁自己都有個諗法嘅，就話哇，如果我可以加入到呢個群組，咁樣跟住佢哋咁樣操作，咁我都可以有一份額外嘅收入喎。因為佢哋呢個群組去發放出嚟，除咗會有一個資訊或者一啲操作嘅資訊之外咧，佢亦都會做翻個 summary，有翻嗰個叫做個交易嘅結果啊，係啦，都會有個咁嘅資訊 share 翻出嚟噶嘛，咁啊令到大家會信心就更加大啦。除咗聽完佢哋資訊，因為資訊嘅嘢，即係任何人好多渠道都可以不斷咁發放呢啲咁嘅投資資訊噶嘛，咁但係個結果係點，其實未必每一個內容唔係，未必每一個人都會走去深究睇下個結果。究竟如果我真係跟住佢咁樣操作，到最後個結果會係點呢？咁好多時都唔會咁做，咁就聽完就算㗎啦。又或者有啲聽咗真係跟咗咁做，個效果係點呢？又未必會再 feedback 翻出嚟㗎嘛。咁好啦，我話講翻呢個古仔啦。咁呢個群組呢，我個朋友就喺個 TG 嗰度就即係 Telegram 啦，就 follow 咗佢哋一段時間啦。咁啊，開始由好奇咁樣去聽啦，聽下就覺得有興趣啦，培養到啲興趣啦，然後咧就再慢慢咧佢自己都加入埋呢個群組。咁何謂加入埋呢個群組咧？就其實呢個群組咧，佢啲信息咧就免費發放嘅。咁但係咧佢就會推一啲 plan 啦，一啲 plan 就要你去又唔係叫課金嘅，要你係投入一啲資金啦，然後就通過佢哋嗱，佢哋又有啲可能係叫做佢會俾啲資訊你，然後你自己去操作啦，呢個係其中一款啦。咁另外一款咧就唔好煩啦，好多人都怕咗煩，或者喂其實我唔識搞咁多嘢嘅喎，咁我淨係想贏錢嘅啫喎嚇，咁我就直情將筆錢交託埋，即係授權啦，唔好話交託啦，授權俾嗰邊個 party，喂不如你幫我搞啦，咁因為我都見到你啲成績一路出嚟都正路啊，咁我咪照跟咯，即係我將筆錢就將筆資金咁授權俾你哋幫我操作咯，咁事成之後咁啊當然喺嗰度分翻 commission 啦，咁樣咁好正常嘅成件事。如果係做到嘅話 ，OK。咁好啦，咁我朋友就觀察咗一段時間啦。頭先講話都大概2個月時間啦。咁然後到佢自己產生咗興趣啦，咁啊叫做入咗局啦，即係投入咗去呢一個，即係開始俾錢啦。係啦，投入咗去呢個投資咯，咩咧？係啦，呢個投資。喂，其實我想問下頭先話，佢大概要拎幾多錢出嚟嘅咧？第一次？哦，就咁嘅，好似呢啲豐儉由人嘅，咁當然啦，佢都 set 咗嘅，可能一啲叫做高中低唔同嘅級數啦。咁你如果係初級啲嘅，咁可能啲資訊或者各樣嘅相對你投放入去嗰個表現會有啲差別咯。咁當然你投入嘅錢相對多嘅，咁佢會做出嚟嘅效果咧，會穩定，相對穩定，同埋嗰個回報係都吸引嘅。咁如果你相對投入嘅錢係少嘅，你用翻一般你投資嘅概念都係㗎。你譬如我買開股票嘅，咁投放嘅資金咪相對要大啲啦。咁我如果冇咁多資金嘅，我係咪唔可以投入呢個投資市場咧？咁梗唔係啦。即係佢冇話 minimum 嘅。哦，佢有嘅，佢 set 咗 A、B、C 餐嘅。咁可能 A 餐咁計啦，就叫做打個比喻啦，我又唔想講到咁實在啦。咁叫5000蚊啦，5000蚊美金啊，講緊美金，5000蚊美金，跟住再下一級就1000蚊美金。sorry， 5000、1萬，跟住再上就可能係15000蚊咁計啦嚇。就呢3個 plan 啦，咁每一個 plan 都會有佢嘅特點喺度啦。咁當然佢就會導向性咧，令你咧認為咧，咁我投放資金相對多啲咧，會穩陣啲。點解咧？我捉心理嘅啫，其實呢啲，因為你諗住啊，講清楚係你諗住嗰個風險低，
咁嗰、你嗰個資金你投放入去嗰陣時，咪覺得穩陣啲咯。但係其實咧，你投放嘅資金多少咧，個風險都一樣咁大，因為喺佢哋呢個 plan 裏邊咧，係你將嗰筆錢係授權俾佢哋操作，咁其實都唔係你自己操作。我而家講緊係你將筆錢授權俾人哋操作嘅情況之下，咁搞清楚啊！如果唔係嘅，如果嗰筆錢其實係我自己操作嘅話咧，即係自己啊，唔係講緊我啊，係講緊係大家自己操作翻自己嘅戶口嘅時候，你錢多同錢，即係你投放嘅資金多與少咧，咁其實個風險梗係會唔同啦，即係自己可以控制得到啦，但係你將筆資金授權俾第三方去操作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你個錢、你個本金無論係5000蚊又好、500蚊又好，甚至乎5萬蚊都好咧，你個風險係一樣咁高，其實冇分別嘅嚇，因為你控制唔到啦嘛，成件事你授權咗俾佢噶啦嘛。係啊，係咯。但係如果用少啲咁，咪蝕少啲嘅，有咩事？可以咁講，但係到最後結果都係 total loss， 一係 total loss， 一係有 profit。咁我講嗰個風險嗰個大細，基本上我唔係淨係純粹用嗰個金額去衡量咯，而係用個結果去睇咯。嚇，明白。好啦，咁我諗大家都嚟到呢度都聽得明白，你係講緊咩意思啦？即係風唔風險嘅嘢。咁其實入翻正題啦，究竟佢點樣俾人呃法咧？因為我都有朋友咧試過有騙徒呃錢，仲呃咗幾廿萬，但係佢唔係投資，我就想聽下你，我投資呃錢，我身邊冇人試過，咁你講嚟聽下，究竟係成壇嘢最終係點啊？好 OK 嗱，咁咧我朋友咧就睇咗頭先講嘅啦，佢跟咗呢一個頻道啦，就一段時間啦，就頭先講過2個月啦，然後就終於開始投放資金入去啦。咁佢自己都係被導向性咁樣投放相對大啲嘅資金。幾多錢啊？講唔講得㗎？咪用翻頭先個例子啊，就用5000、1萬同15000蚊呢3個 plan 啊嘛，咁相對做出嚟嘅效果15000蚊嗰個 plan 咧，美金啊講緊15000蚊美金呢個 plan 咧，其實出嚟嗰個效果係比起另外嗰2個係會穩定嘅，咁佢就會我朋友咧就揀咗呢一個啦，佢就用咗6位數港紙啊。接近10萬啦，唔係喎，超過10萬喎，超過10萬，係啦，6位數港紙嚇。咁冇啊，咁佢開頭唔係開頭啦，叫入咗去 join 咗呢一個 plan 啊，咁或者 scheme 啦叫做嚇。咁佢就每一個星期咧都會有個 summary 嘅，咁佢就會列出嗰一個星期嘅交易得與失啦。咁當然啦，其實每一日佢都會有公佈嘅，咁佢都會知嘅。咁然後就一個星期就做個總結啊嘛。然後佢總結完之後就會同你收翻佢應得嘅 commission 啦，就係咁樣樣啦。咁佢會有部分會做到唔係做到嘅。咁有做呢啲交易梗係會有贏有輸啦。咁但係做到最後出嚟個結果，只要贏嗰個部分個 portion 比輸嗰部分大，咁其實已經出現一個正數啦，咁到時就可以同佢即係嗰個 party 咧就可以同佢分翻 commission 啦。咁其實成件事聽落去冇問題嘅，但係最大問題嘅一點就係 commission 嗰度啦。個 commission 咧開頭因為呢個朋友 join 嗰陣時我係唔知嘅，佢係去到好後期直情成件事嘅已經臨近尾聲啦，我先知道。咁去到嗰刻我同佢講，以我自己。不過當然啦，又唔係話叫當局者迷，只不過係佢去到嗰一刻咧，已經好難抽身翻出嚟㗎啦。咁究竟係乜嘢咧？咁其實佢就 join 咗大概唔夠1個月嘅，大概2到3個星期啦，就開始見真章啦，就係或者已經見到露出咗一個狐狸尾巴啦。咁當然啦，佢 join 咗啱開始嗰陣時，頭嗰個禮拜就會有回報啦，有個正回報啦。咁但係嗰個有關方面咧，即係個 Telegram 嗰個 party 咧，佢就要求我朋友每一次有正回報嘅時候咧，每個星期結數噶嘛，佢哋當出現咗個正回報之後咧，埋單嗰陣時咧，就要我朋友咧就將嗰個假設係今個星期贏到1000蚊美金嘅，咁佢就抽30佣嘅嗰個有關方面，咁就要我朋友先將呢30% 嘅 profit。轉咗入去呢個 channel 嘅 account 入邊之後，
剩翻嗰70%個 profit，有關方面就會退翻俾我嗰個朋友啦。咁樣聽落成個操作就已經好大問題啦，我啱覺得，咦，就已經好大問題其實啦。以我所知啦，咁觀眾唔知，你個朋友都係有相當唔錯嘅投資經驗，我都覺得好奇怪。其實聽到呢度要用錢贖錢嘅，就已經好騙案 feel 噶咯喎。係啦，所以真係捉所以其到人心理。實係啦，都係捉心理同埋佢拋磚引玉咯，屬於即係可能開頭嗰2個星期都好唔錯，正常咯，正常發揮啦。但我覺得最毒就係你朋友已經睇咗2個月都冇事，係，佢一因為手就出事。唔係，其實唔係㗎，佢一路都有正回報嘅，佢唔係話用嗰個一個損失去殺你嗰啲資金嘅，其實唔係嘅，佢一路都係正回報。佢直情就係用係啊騙案嚟㗎啦，騙案嘅手法佢唔係用輸因為錢啦。你未投入去，即係未將資金投入去呢個 party 嘅時候，你係唔會知道佢入邊嘅運作㗎嘛，你只係見到個結果㗎啫嘛，見到個結果其實係冇用㗎嘛，佢個結果點做出嚟都得㗎嘛，最重要佢去攞到我哋着數嘅就係喺嗰個手法嗰度啊嘛，嗰個手法就係話要攞啲錢去贖翻啲錢。其實呢啲我諗大家有睇好多唔同嘅新聞啊，甚至乎警訊都有講啦，係只不過係嗰個局可能會有啲唔同，但係個手法基本上係一樣嘅。即係正如有一啲可能話喺外國有啲話有嗰啲叫做咩啊？死啦！我嗰啲佢話抽獎啊，係啦，嗰啲抽獎，佢話你中咗獎，但係你就要俾咗一部分啲叫 handling charge 各樣，佢先會將嗰個獎金嘅。但其實你從來都冇參與過嗰個。我明，其實你從來都冇參與過個抽獎。係啦，我知啦，都係嗰啲手法。其實我聽落去就似嗱，同我個 friend 俾人係一樣。我 friend 咧就唔係投資，係刷單員。我諗而家好多人都聽過，啱上星期先有個後生女20幾歲俾人咗200萬，又係刷單。刷單員係點咧？稍後可能會再講。其實我早好多集前講過類似嘅騙徒嗰啲嘢，大家可以揾翻出嚟聽。咁刷單員又係另一種啦。總之我又覺得，無論投資、刷單、抽獎乜都好，要你俾咗錢先至再有錢賺嘅嘢咧，都係流嘅。我覺得99.9%啊，係啦，冇錯啦，都係。但係喺嗰一刻咧，未必叫已經唔係當局者迷，而係你係啦，去到嗰刻你點好咧？我個朋友就係佢如是者啦，做咗2個禮拜啦，都冇問題嘅，都係攞到啲錢。但係因為嗰個相對回報係唔係一別特別大嘅金額啊。頭先講咗話佢投資嗰個金額就係15,000個 plan 啦，即係我個舉例係15,000美金嗰個 plan 啦。咁佢贏翻每個月每個星期啦可能會贏到2-3千蚊港紙各樣啦。咁其實以呢個回報唔係太差啦，不過不失啦。咁都有，如果你大概有2-3千蚊嘅話，都有幾個 percent 啦叫做。咁你累積1個月，其實就可能挨住8-10% 嘅咯。其實都相當唔錯嘅咯喎。係啦，如果真嘅係啦。咁去到故事都已經接近尾聲啦，因為嗰個鋪排係啦，鋪排咗2-3個禮拜啦，開始要收網啦個騙徒嗰邊。咁嗰個星期咧就好突然咧，哇！做得嗰個成績好理想喎。去到嗰個星期嘅中，因為頭先都已經講咗啦，呢個古仔咧，佢其實係每一個星期都會結數噶嘛。咁佢今次咧就喺一個星期有7日，佢大概去到第2日到第3日啦，禮拜中啦，已經贏到一個相當唔錯嘅一個 profit。嗰個 profit 大概有幾多咧？如果換算翻港紙去計咧，就有當時計就大概都有20萬左右噶啦，港紙啊，港紙。咁其實佢投資啲乜嘢嘅咧？都講翻先，都冇講過。係一啲 crypto 嚟嘅。哎呀，又係 crypto。咁因為始終而家受歡迎啊嘛，呢個產品大家都好似知道係乜嘢，但係其實係乜嘢咧？大家又未必知。你起碼都聽過啦，起碼叫做 crypto。聽過有騙案咯。係，咁都唔係話騙案嘅。咁如果你真係有相關舊年有個姓林嗰個壇嘢都係。嗰啲咁我唔評論啦，嗰啲我唔知道啦。
嚇。咁但係好多人都攞住呢個幌子啦，或者咁講啦，用呢個 crypto 做一個幌子啦，或者係咁講。但係你一講 crypto，但係而家係一個相當熱門嘅一個投資產品啦。咁呢個 channel 亦都係用呢一個切入點啦，佢唔係一隻 crypto，係有好幾隻嘅。咁多到有一啲你聽過嘅有，你未聽過都有，不過都唔理啦。起碼總之佢做出嚟個成績，正數就得啦。我其實都未必需要理佢投資啲乜嘢嘅，咁就係咁樣樣。佢就捉住呢個心理啦。去到嗰個星期開早段啦，已經同我個朋友嗰邊講，都唔係講嘅，因為佢會發布個成績噶嘛。咁佢哋自己都會睇到噶嘛，就係話，哇嗰個金額都相當大喎。咁都好開心啦，梗係開頭我朋友聽到，哇終於都好似食到鋪大牌咯喎！如果咁樣計，咁嗰陣時佢都未有一個諗法話，會唔會有啲問題咧？咁樣嘅，只係開心啫，都淨喺開心嗰度。咁但係因為嗰個星期其實都已經係成個故事結尾嚟㗎啦嘛。咁有關方面咧，即係嗰個 party 咧，Telegram 嗰邊嗰個 party 咧，佢就不斷加大，即係將成個古仔推去高潮啊！去到禮拜尾聲咧，大概第5日到咧，已經將當時嘅 profit 咧推升到咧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，就好似講緊都去到60幾萬港紙㗎啦。即係開頭20幾，係啊，係啊。咁因為佢有啲結果俾你睇㗎嘛，佢會做到嗰個交易記錄啊。係啦，都諗成份首期喺度㗎咯。點解你個 friend 咁醒？即係喺我心目中係啦，都揦鑊金咧，原來係咁。係啦，好，咁跟住咧就去到嗰一刻咧，就大概去到嗰個星期嘅第5日啦。嗰陣時個回報已經去到60幾萬啦喎。去到我個朋友嗰個層面就，開始諗到，我要安排翻嗰個 commission 俾呢個 party 嘅喎，咁樣。咁如果計落去，咁我咪要成最少都20萬，我先可以攞到嗰個 profit 咁樣。佢就開始喺呢一刻就諗，然後就同我分享緊佢而家呢個古仔啦。咁去到呢一刻咧，冇啦，都已經。即係調翻轉個角度睇啦，叫做當局者迷啦，點都好啦。如果你知道台面話俾你聽會有70萬啦，當70萬嘅，60萬啦，60萬嘅 profit， 但係你只需要你攞到20萬，嗰個叫做 commission， 你只要交出呢20萬，咁我就會俾翻60萬你啦。咁你去到呢一刻係咪可以呃人嘅？即係譬如你同人哋傾啦，同啲朋友傾啦，咁就算啲朋友就算點樣同你講，叫你唔好咁做喎，呃人嘅喎，機會好大喎，你受騙嘅機會。你當日真係咁同佢講？都幾直接㗎啦，我已經講得係啦。咁但係我個朋友嗰陣時就會諗，萬一真係唔怕1萬呢啲嘢，最怕萬一如果係真咧，就9月啦。係啦，咁因為我之前真係收過錢嘅喎，呢個頻道我一路睇緊咯喎。你咁樣講，即係天使同魔鬼就同時出現啦。即係同我個 friend 俾人呃差唔多，不過你個 friend 就係交易，即係叫投資，我朋友就係做嘢刷單。OK， 都係咁上下。OK， 咁去到呢一刻，咁其實都冇啦，已經叫做焗住上咗橋啦，俾人夾咗上去啦，我朋友。咁我就同佢講，好簡單啫嘛，成件事我就係同佢解釋啦。你嗰個資金俾咗你，唔係叫俾嘅，授權俾呢個 party 嘅時候，呢個資金其實係 hold 喺乜嘢戶口度咧？個戶口其實係 hold 喺我自己朋友嗰度操作啊，還是 hold 喺個 Telegram 嗰個 party 嗰邊操作啊？咁。我問咗呢個咁簡單問題啦，咁其實佢就答咗我，其實都已經反映咗成個古仔出嚟嘅，唔係成個結果出嚟嘅啦。我個朋友就同我講，呢筆資金其實係 hold 喺嗰個 Telegram 嗰個 party 嗰度嘅，因為佢哋要操作噶嘛，咁嗰筆錢梗係 hold 喺佢哋嗰度啦。咁其實一聽到呢一點咧，就更加證明到咧，要攞嗰個 commission 去贖翻個 profit 呢個説法，其實真係講唔通。係喎，我啱想講。啲錢又喺你度，其實佢唔係贖翻啦，直情係好似我有個人質喺度，你唔俾20萬我又唔俾翻啲錢你，咁其實聽落去已經好騙案噶咯喎。係啦，我相信真係嗰句啦，當局者迷咯。係咯，即係去到嗰刻冇啊，佢淨係真係捉住你嗰個心理。唔好話衰，其實都係貪心嘅。
係講到尾都係呢樣嘢啦。咁佢最終都係搏係咪啊？都係啦，咁佢衡量過，都冇辦法啦。嗱，如果你搏，我都係損失呢可能呢20萬啦，當20萬啦。但係我換得到可能係60萬或者更多嘅錢喎。真係越有錢嘅人呃得越金就係咁解。咁好啦，咁啊到最後個結果，咁大家都知啦。個結果咪就係佢交咗個贖款之後，然後俾人撕咗票咯。就係交咗，都算有良心啦，加你20。交咗嗰個 commission 之後，咁當然佢係唔會得到佢。我明，咁最終咪成個 channel 冇咗啊？又唔係喎，都話仲喺度，又唔係喎，所以我今次點解同大家分享咧？其實個 channel 仍然運作緊嘅，去到而家呢一刻啊，講唔講得日期啊？講得。今日嘅日期6月11號啊，而家去到而家呢一刻呢個時間係下晝5點幾，到呢一刻嗰個 channel 其實仍然運作緊嘅，仍然運作係啦，咁冇辦法啦，咁始終冇得告嘅係咪其實？佢其實喺身在何方你都唔知啦。咁但係點解唔報？我都有問我朋友喂，其實收尾你有冇報警？咁佢其實都灰晒啦，成個人。我知，但係你都應該報警，等共事等警察公佈。有所警惕啊，各樣其實要查咧，因為佢仲運，我就同我朋友講，其實佢仲運作緊咧。如果真係走去報警，而有關部門真係要去處理咧，其實唔係話完全冇可能話做唔到。你報東張咯，而家興。唉，太多苦主啦，可能。唔係你報東張，你起碼知道嗰間嘢叫咩名。聲音經過特別處理又好喺度，你話俾人聽嗰個 channel 叫乜名？嗱，我呢度就唔可以講啦。咁起碼人哋即係起碼唔好再喺呢個 channel 度。係啦，譬如嗰個 channel 叫 ABC channel， 起碼人哋見到 ABC 都縮陰公。我覺得有責任去公佈喎。其實或者咁講，就算我公佈個 channel 又好，點都好，最重要唔係個 channel 個名，其實。最重要係個手法，成件事，即係只要大家咧，唔止一個 channel 係咁。係咯，我公佈咗可能佢 A channel，但係佢有 A、B、C、D。你唔好喺度公佈，唔想俾人查到。佢可能有17000咁多個唔同 channel，但係做緊同一樣嘢，用緊同一個手法嘅。咁大家記住啲手法啦。其實最主要係個手法咯，即係唔會話攞一筆錢去贖翻一筆錢呢件事啊嘛。係啊，其實我頭先即係同你傾過下啦，約我都話嚇。我一聽到要俾錢先贖到嘢嗰啲咧，一定98點幾個 percent 都係流噶啦。有乜可能？即係無論我哋中獎啊、賺錢啊，所有嘢都係點解我要俾錢嘅？即係好似我哋細個啦，以前就冇話呢啲網上騙案啦。以前係興咩咧？見工係啦。我見工咧，哎呀，你要俾1萬蚊培訓費咧，你完咗啦，過咗 probation 啦，我哋又點會俾翻你。咁其實大家聽落去都知道點會係咁。總之翻工又好。中獎又好，投資都好，即係投資冇計啦，即係俾錢，冇理由要我首先俾咗一啲錢出去先贖翻某啲嘢。即係當有個回報嘅時候啦，再補充少少啦。即係投資唔同，投資你話我投資回報，當你有投資回報嘅時候，我冇理由要攞另一筆額外嘅錢去贖翻咯。係咯，即係你投放個資金落去係 OK 嘅，冇問題嘅，即係我講投資嗰方面。但係當嗰個投資項目產生得到利潤嘅時候咧，就冇理由我要再攞一筆新錢去贖回翻我而家現有嘅 profit， 即係講唔通喎成件事。再加上嗰個戶口其實係嗰一個 party 去控制啊嘛。我想講先，個 party 係你控制，但係你要我贖翻，咁即係擺明係屈我啫。就算唔係我哋都屈我啦。即係去到嗰一刻，咁你始終即係嗰個叫做理性。同埋係咯，就俾嗰個貪念啦，戰勝咗個理性啦，即係咁講。你旁人你去到嗰刻，你話完全100%去否定佢呢一個操作，或者係同佢講話呢個係呃人咧，嗱，好老實講，我就算知，我都唔夠膽話100%去否定呢一個項目。真係唔係呃人，屈啫。咁調翻轉，我阻人發達喎，大佬，咁好大件事喎。加上你個 friend 本身都係投資，唔好話專家，都係叻嘅人啦。咁你咁樣監生話，即係佢都有參與開唔同嘅項目啦。俾人啊，我可能佢想聽唔入耳。係咯。咁冇啊，經一事錯一致咯。唯有係咁啦。咁但係我希望趁呢個古仔啦，同大家分享下。個問題係點解我同大家分享咧？個原因係嗰件事其實係仲發生緊。係啊 ，work in progress 嘅，佢仲係運作緊嘅，仲係用緊可能唔同嘅
渠道或者頻道去，但係個手法一樣。個手法其實同頭先阿祈福講嗰個話，以前嗰啲咩求職嗰啲陷阱咧，其實個手法都係一樣。真係異曲同工。要你攞咗一啲錢出嚟，佢先會俾一啲回報你。係其實嗰個總之佢成個手法，當你面對大家面對到一個咁嘅情況，一個項目會係要你俾一啲額外嘅錢。去攞翻你應得嘅回報，其實大家就要好小心啦。你中咗伏嘅機會都相當大啊！呢個情況，亦都大家到時遇到呢啲情況，又覺得究竟我咪俾人呃咧，想揾人分析下咧，我都好歡迎你喺個留言嗰度咧，大家傾下偈。我相信廣大嘅觀眾啊，或者我哋自己即係有翻啲投資經驗又好，聽得太多俾人呃嘅經驗都好啦，都可以話到俾你聽。唉，唔好彩啊！你俾人呃啦。咁但係最好喺發生之前自己斬纜啦，千祈唔好俾一時貪念或者太高興咧，沖昏咗呢個頭腦嘅。咁咧嗱，今日咧大概就講到咁多先，因為都唔想條片太長。咁如果大家都喜歡我哋講下呢啲特別啲嘅題目啊，例如呢啲騙案又好，或者投資啊，咁啊希望大家留言俾我啦。咁嚟緊咧，我都會有其他更多唔同嘅題目分享嘅。咁我之前咧都講過，我會講啊，例如一啲投資啊，或者而家城市熱話。咁但係我講下同啲 friend 都傾過下，其實係咪一定要講城市熱話咧？又未必。我決定我呢個 channel 咧無定向風先。總之我想分享乜咧就分享乜咯。因為我覺得如果我太去集中講某樣嘢咧，自己未必有嗰個水準或者個心情去講。咁希望咧大家如果有興趣繼續聽我講嘢咧，就留意下我每一次都會喺個 subject 嗰度咧講俾大家聽。究竟今次係講啲乜嘢咧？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就可以 click 入我頻道睇啦。咁今日好多謝水哥再次嚟做我嘉賓先。好啊，唔該晒大家。咁我哋繼續可以合作落去。咁今日講住咁多先，各位觀眾，拜拜，下次見。拜拜。